大家好啊，有盧花亨咧同大家講八卦象數療法啦。今集呢組號碼咧就係有一位長者啦，咁佢咧就久唔久咧都打思噎啊，就令到自己咧瞓唔到覺喎。咁夜晚咧又久唔久有呢個問題出現啦。咁我就揾咗呢組號碼俾大家，咁亦都俾佢啦。咁啊，因為呢位長者咧用過號碼咧，咁佢就好見效。咁我都叫佢，如果有咁嘅情況底下咧，咁啊記得咧就再念呢組號碼啦。打思噎係唔舒服嘅號碼咧，就係260530。號碼咧就係幫助打思噎唔止嘅朋友，或者係胃部不適嘅朋友去念喎。咁就係260530。我重複260530，我再重複係260530嘅。咁呢組號碼咧，如果有打思噎嘅朋友啦，咁啊或者係食完飯啊，或者係有呢個胃氣啊，係持續打思噎都係唔止咧，咁都可以用呢組號碼。咁呢組號碼亦都係啦，冇特定話要念好耐啊，要幾耐啊咁。咁平均咧最好，如果有呢個問題出現咧，咁就係念10分鐘至15分鐘。如果大家有胃氣啦，咁又係打思噎止唔到咧，咁大家咧都可以係對住組號碼，用 A4 紙寫住，咁大家咧係慢慢去念，就算打思噎咁樣念咧都唔緊要嘅。咁最緊要咧就係飲一杯溫熱嘅水，飲一杯溫熱嘅水咧，但係對你練八卦象數療法係好有幫助嘅。咁有啲朋友咧，有可能係試過飲一杯溫熱嘅水咧，佢就已經咧係停止咗打思噎㗎啦。咁但係佢停咗一陣咧，佢跟住又有返，直情係長時間，係差唔多半小時都係咁，所以佢就好辛苦啊。有咁嘅情況底下咧，如果係飲咗一杯溫熱嘅水，你準備去練八卦象數療法號碼，你都係要繼續練，唔好話我飲咗一杯溫熱嘅水啦，咁啊跟住咧就唔需要練咯喎。咁啊最好咧都係照樣去練呢組號碼。呢組號碼咧係可以幫助大家咧持續咧係可以停止咗打思噎嘅。咁啊記得啦，你就唔需要咧早午晚咧都去練。你有咁嘅情況底下咧，咁你就係練10分鐘，或者係你真係好不適嘅，咁就5分鐘，咁就再停一停。咁啊同埋咧就喺個靜止嘅地方，咁啊最好咧就係坐喺度念啦。咁因為有啲朋友咧，咁佢就話我想靜靜地，但係咧食完飯咁就喺個 pantry 嗰度，咁可唔可以企喺一個角落，咁冇咁多人嘅地方匿埋喺度念啊咁如果大家係因為好嘈雜，或者係公司好多人，咁你行埋一邊一個角落咧，輕聲咁念咧都係可以嘅。咁但係就最好就係用只係念短時間嘅號碼，咁就比較好啲。如果有一啲號碼係幫助你身體機能嘅比較嚴重啲嘅號碼，我就建議大家咧係安坐舒適咁坐喺度念。咁但係如果呢啲本身係要嚟看門口嘅號碼咧，咁你就痛症啊，或者係打思噎啊，或者有少少頭暈啊，咁呢啲號碼咁啊，如果係公司好多人，咁我都覺得你係可以企喺埋一邊嗰度少人嘅地方，或者係可能自己坐喺會議室咁樣去練，短時間都可以嘅。咁啊記得啦，就唔可以坐公交車啊，唔可以坐巴士啊，或者唔可以一路行走嘅地方啊，一定要定嘅地方，千祈唔可以沖涼一路練得唔得啊？咁係唔可以嘅，呢啲都唔可以，只係能夠靜止嘅情況底下咧去練嘅。咁啊大家咧記得啦，咁有啲朋友就話我亦都係喎，我
本身如果係有打思噎飲咗一杯水就停止咗，咁啊頭先所講啦，你都係要繼續念嘅。你千祈咧就唔好話啊，我停止咗，咁跟住咧打思噎，跟住咧又飲杯水，咁跟住咦發現咧飲兩啖水佢又停止咗喎，咁呢個唔係你持續好返嘅話咧，你都係要去念八卦象數療法號碼。咁啊記得啦，即係如果你係有需要嘅話，咁你就可以念5至10分鐘，咁就唔使持續好長時間咁樣去念嘅。咁你記得就係可以短暫咁樣去念。咁呢組號碼看門口咧係相當之有效嘅。咁啊有啲朋友咧佢係試過係幾年久唔久咧夜晚佢就打思噎㗎啦。咁咧佢就念咗呢組號碼，佢就冇再有呢個持續打思噎嘅情況出現啦。咁大家咧就可以試下呢組號碼，睇下係咪幫到手啊？因為又唔需要去任何輔助性嘅，係相當之方便嘅。大家如果覺得八卦象數療法幫到手嘅話咧，希望大家咧就捐100蚊到紅十字會。咁或者大家唔想捐錢咧，亦都可以捐血嘅喎。我幫大家，大家幫別人，共襄善舉。好啦，唔好忘記撳個鐘仔 subscribe、like and share。如果大家有咩其他八卦象數療法號碼想知咧，咁就喺下邊留言個電話咧就 PM 我啦。拜拜。